vegetarian and we're flexible. 呢個67，呢個63。 Camera here. Got my phone and something like that. It's very, really good and very different. 我哋而家要試呢一個豬頸肉。你哋兩個㗎係啊？大家好，我係風姐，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我今日就帶大家試下一間新開冇耐嘅韓國餐廳。雖然新開冇耐啊，但係網上討論度係非常之高㗎。因為呢一間韓燒店唔係普通嘅韓燒嚟㗎，佢哋強調三重熟成嘅技術，即係話啲肉會用唔同嘅方法去熟成，令到佢哋嘅肉質更加嫩滑、香濃同埋入口即溶啊！聽到都流晒口水啦！今次我哋一行10人就去試下呢一間咁高質嘅韓燒，嗌咗2個非常霸氣嘅套餐啊！試勻晒佢哋嘅王牌燒肉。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燒肉嘅發燒友，就要睇到最尾啦！而家就等我表姐 Chris 去介紹一下咩叫三重熟成，因為佢喺韓國首爾嘅時候都食過好幾次㗎啦。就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佢處理嗰啲肉咧個方式咧就好唔同嘅。我喺韓國係食過，咁呢邊咧佢叫做個 aging process。aging process 入邊咧，佢就用唔同嘅溫度啊，同埋唔同嘅水分啊，即係同埋唔同嘅時間啊，去處理啲肉咧，等嗰啲肉汁啊，同埋嗰啲即係個味道嘅口感咧，就特別啲嘅。咁我知道好似呢度咧就係得一間類似呢啲咁嘅韓國餐。喺韓國嗰度咧，我就食過幾間，呢度係第一次。咁我好期待睇下啲味道同韓國食嗰啲咧就一唔一樣啦。呢度都仲有。係啊，左右都有。哇！呢個溫度又係啊，呢個係喎，呢個溫度唔同。係啊，頭先嗰個溫度又唔同。係啊，每一個櫃咧啲溫度都唔同啊，係喎。呢個67，呢個63，係喎。呢個72。其實餐廳嘅裝修環境都幾靚㗎，係行呢個簡約嘅工業風格，個感覺咧都幾 trendy 嘅。台與台之間咧都有足夠嘅空間，又唔會太擠迫，仲有個抽風系統，燒完肉都唔會成身煙味啊！淨係呢點都值得加分啦。一坐低之後啊，店員咧就即刻幫我哋加咗啲 side dish， 同埋 set 好晒個爐啊，感覺上好專業啊！我哋望咗一陣餐牌，感覺上咧個選擇咧都幾多嘅，可以單點啦，有前菜啦，有湯啦。咁我哋咧10個人咧就嗌咗2個餐嘅，一個6人餐，另外一個係4人餐，咁就可以一次過試晒佢哋最出色嘅肉類啦。個重點係咧個6人餐咧仲會送埋呢一個生腌蝦，即係韓國最超人氣嘅醬油蝦啦。呢個真係 bonus 驚喜嚟㗎！豆腐湯，知道咩都食啊！哇！呢個 kimchi 飯啊，石頭飯。呢個應該係沙律嚟啦。哇！勁混亂啊！啲嘢一次過上晒啊！ For your descriptions, collar, the pork jowl over here, and then over here is the picanha. We have the ribeye steak, and then we have the strip-loin steak over here. And then over here is the marinated kalbi. We're going to cook this one last because of the marinated nature. Thank you for helping us out. Yeah, thank you so much. 係啊，呢度幫你燒埋，因為唔好嘥咗啲靚肉啊。首先開咗個爐先，而家搞下呢個 kimchi 飯。mushroom set 啊，仲有哇，成台都係嘢啊！而家我哋試下呢個 kimchi 飯先。係啊，有啊，好嘅，OK。如果呢種
個飯好似有飯焦啊，好好食啊，好香啊！係咪韓國嗰間嘢好貴？哇，好靚啊！呢個牛啊，你幫我哋燒得。哇！如果中意食 medium rare， 應該而家可以食啦。哇！真係好靚啊！咁佢話快啲反咗佢15蚊，15秒就食得㗎啦。15秒就食得啦嘛，而家。好。即刻要㗎啦。哇！睇下我呢個牛，超級靚啊！個牛肉係超級好食啊！哇，好驚喜啊！係好 juicy， 好有牛味啊！好有牛味啊！係啊，好牛味啊！我依家先第一件係冇點任何嘢嚟食㗎，好有牛味。燒肉咁豐富，當然要啲配菜嚟襯托下啦。佢哋呢度啲青葱沙律咧都好清新喎，食落去唔會太酸，解膩啊，簡直一流啊！另外粟米芝士都係韓燒嘅必備，焗到金黃香濃，淡淡邪惡啊！佢話呢個牛咧係要點呢一個。OK。呢個係少少seaweed嘅嘢嚟㗎，呢個拼個肉咧就會好好食啦。等我而家試下咁樣食啦。啱啱咧就講話呢啲牛肉咧個哚哚呢一層油咧，點下呢個 wasabi 會有另一番風味啊！個蝦呢個係 soy sauce 味嘅，好彈啊，好新鮮啊！呢個醃生蝦真係要推介俾大家，一定要嗌呢個啊，無敵咁好食啊！鮮甜爽彈啊！呢個位咯。哦，呢間之前有冰圍，改咗呢間啊。哦，咁牛冰圍個層次又唔同呢間啊，真係爭好遠啊！So I cut up a few for the baby. These two just have fat, so I don't know if you want to feed it to him. So I'm gonna. 係喎，呢個葉係啊，個葉啊，好好食，我可以包落個肉度。好，等我試下。等我試下咁樣包住嚟食，有啲薄荷葉，再加少少肉。呢啲配菜每一味都好正啊！頭先食個番薯好甜啊，個蓮藕都好特別啊，個味道係啊，好好食啊！哇！呢一個無敵啊！呢個番薯睇落去平平無奇啊，但係超級好食啊！佢個甜呢唔係出邊一般韓國燒烤呢整到好張住甜嗰隻甜，係好 natural 啊！呢隻甜。哇！呢一個豬腩肉真係不得了啊！哇！間肥間瘦㗎，食落口超級香啊！啲油脂味爆晒出嚟。呢一個呢夾埋呢一個 kimchi 食啊！就絕配啊！總括嚟講呢一餐韓燒真係冇令我失望啊！食物嘅質素非常之高質，環境又舒服，仲有靚仔惡巴幫我哋燒埋啲肉啊！簡直就係豪華級嘅韓燒享受啊！最重要嘅係套餐嘅份量大到真係好誇張啊！每個人都食到超飽超滿足，我哋仲有席要打包返屋企添啊！如果你哋都中意食韓燒嘅話，又想試下一啲高質嘅熟成燒肉，呢一間 Omiwoo 真係必試啊！呢一間我哋真係一定會再回頭。呢餐大家都食得好開心啊，勁飽啊，嗌得太多嘢啦！如果中意睇我嘅片嘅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讚好呢條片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